嚟到我哋呢個龍柏花園搞呢個加推嘅呢個政策，下跌嘅130平方係送25個平方嘅呢個花園，帶我哋25萬嘅呢個裝修啊，仲有我哋呢個高層就係我哋全方位在售加推嘅呢個20棟啊，都係帶我哋呢個精裝修加我哋呢個家電禮包嘅，可以達到呢個拎包入住嘅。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後期嘅一個會所，足足咧係有呢個2000平方嘅屋苑嘅大門口咧就有西湖出行啦，呢個花園啦大概都有20個方喺度嘅。咁啊，裝修風格咧，呢個就係示範單位啊！你擺2米嘅大床都冇問題嘅，就係望翻我哋一個內院嘅一個景觀，書房做翻辦公都 OK 嘅啊！全景嘅落地窗啊，右手邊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嘅贈送面積啊！睇翻我哋一個 lobby 大堂啊，咁啊做得好靚仔啊！好有呢個港式嘅呢個風格。咁我哋現時睇到嘅呢啲家私啦，頭等艙嘅芝華士品牌嘅呢個家具啊。左手邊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呢個濱海公園，樓下咧步行過去都係好近嘅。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大輝嗱。咁今日咧嚟到我哋呢個龍柏花園啊，今日咧同樣我哋嘅龍柏花園咧搞呢個加推嘅呢個政策啊。咁過嚟呢邊咧，我哋都過嚟考察下。咁首先咧，加推喺邊度咧？就係我哋前面嘅呢個碟稅啊。碟稅咧，佢係有分呢個上碟同埋呢個下碟嘅。現時咧在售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下碟嘅130平方，係送25個平方嘅呢個花園。總價圍起身咧就係我哋145萬左右啊，帶我哋25萬嘅呢個裝修啊。係帶精裝嘅，咁我哋呢個上碟咧就係170平方啊，佢係上面咧前後咧送咗約60平方嘅呢個花園啊，係有呢個3層嘅啊，同樣佢呢個上碟嚟講價錢會貴啲啊，要呢個2球嘢起嘅啊，帶我哋37萬嘅呢個裝修啊，都係帶精裝交付俾你嘅啊。同樣啦，除咗我哋呢個上碟同埋下碟之外啦，仲有我哋呢個高層啊，就係我哋全方位在售加推嘅呢個20棟啊。20棟咧現時嚟講咧有呢個51方嘅一房，一房一廳嘅啊，都係帶我哋呢個精裝修加我哋呢個家電禮包嘅，基本上可以達到呢個拎包入住嘅。仲有我哋呢個78方嘅2房啊。同樣都係帶精裝，包埋我哋呢個家私啊，仲有一個唔同嘅就係我哋2房咧，加1萬咧係送有呢個產權車位嘅，仲有送我哋嘅1.5嘅呢個契稅。呢個龍柏花園咧，我哋對我哋港人嚟講咧，佢首期咧係要正常嘅首期1.5成嘅啊。我哋咧都行下我哋呢個內院，呢邊咧。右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後期嘅一個會所啊，會所咧足足咧係有呢個2000平方嘅，分上下2層嘅啊，呢邊咧就係我哋龍柏花園配備嘅一個幼稚園啊，可以睇到啦，呢邊咧就比較早期啲嘅，但係咧可以睇到我哋嘅入住率確實係麻麻地嘅入住率唔係好高啊。但係如果係需要我哋安靜啲、清靜啲嘅呢個小區嚟講咧，呢個龍柏花園咧就比較適合你㗎，因為住喺度咧確實係好安靜嘅啊，都係靠近我哋嘅一個澳頭嘅呢個海邊啦啊，其實咧我哋行過去咧，到達我哋呢個濱海公園係好近啦，離我哋呢個海鮮市場咧都係比較近嘅。我哋屋苑嘅大門口咧就有我哋呢個西湖出行啦。其實咧1粒鐘左右個時間就可以翻去我哋一個蓮塘口岸同埋我哋呢個羅湖口岸嘅。交通來講咧都係比較方便嘅。如果你去翻我哋嘅呢個高鐵站啦，同埋呢個沙田地鐵站啦，相對嚟講用時咧就會比較長啲啦。OK。除咗呢啲配套之外咧，其實連我哋呢個大亞灣嘅呢個維亞醫院啦，其實咧15分鐘左右個時間係可以到達嘅啊。除咗呢啲配套之外，仲有近海邊有我哋呢個小桂綠道啦，有我哋呢個紅樹林濕地公園啦。其實咧呢邊咧
好嘅去處，遊玩嘅地方好多啊。咁我哋咧現時啊就嚟到我哋呢個下碟啊，分啊上下兩層。咁啊前面呢邊咧就係我哋25平方嘅呢個花園。好啦，咁我哋就跟住我哋嘅鏡頭啦入去，認真望清楚啊。咁我哋等陣再開機。各位觀眾，咁啊大花已經嚟到我哋呢個下碟嘅呢個花園呢度啊。咁啊呢邊咧就係屬於我哋2層嘅下碟130平方嘅啊。咁啊呢邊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私家花園啦。嗱，咁啊可以睇到啦，呢個花園啦大概都有成20個方喺度嘅。咁啊呢邊咧到時咧可以搭翻個陽光棚啊。咁就唔驚有雨水淋啦。嗱，咁我哋入裡面睇下啦。呢邊咧就做咗我哋一個落地嘅玻璃加呢個推拉門。咁啊，成個大廳嚟講咧，佢呢個開間咧係達到呢個4.5米嘅。咁啊，裝修風格咧，呢個就係示範單位但係咧佢呢個都係帶裝修嘅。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置。餐廳位置咧都係比較闊落嘅。好啦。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咧，就有我哋1樓嘅有間類似書房嘅設計咁其實都係一間正常嘅房間嚟嘅。OK， 咁啊，再嚟睇翻我哋嘅廚房啦。廚房都係比較大嘅OK， 咁啊呢邊落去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車庫啦咁啊呢邊咧要行落去嘅。咁啊上面咧已經做好晒我哋呢個陽光棚噶啦，即係話落雨咧都唔驚有雨水淋嘅。咁啊呢邊都係多咗個位置咧，後期咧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擺翻啲臨審嘢嘅地方OK。咁我哋上去2樓呢邊睇下啦。嗱，咁啊呢邊咧龍柏花園咧佢係帶裝修嘅。等陣咧我哋都去影翻個裝修嘅呢個交標到底係點嘅。咁啊上到嚟呢邊咧右手邊係有間房間嘅。咁啊房間咧佢係擺咗張1米嘅床咁啊其實咧呢個空間嚟講咧，你擺翻張1.5米嘅床都 OK 嘅。衣櫃都做得比較大咁啊呢邊嘅採光啊都係唔錯嘅。OK， 好啦，咁我哋樓梯上嚟咧，呢邊仲有個休息嘅區位咁我哋呢邊咧都可以擺翻張茶台或者做翻啲櫃咧，可以做我哋嘅一個儲物空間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客位都係可以做到呢個3段式嘅乾濕分離嘅。呢邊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啦。主人房係特別大嘅。先睇我哋嘅套間好大嘅一個浴室擺埋浴缸仲有一個咁闊落嘅一個空間喺度，雙星盤嘅設計。OK， 門口呢邊做咗個大衣櫃。咁主人房嚟講咧就非常之大啦。你擺2米嘅大床都冇問題嘅。咁仲有個特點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呢邊出去咧，仲有一個趟門嘅。呢邊咧仲有個露台。咁露台咧都係屬於一個比較正規嘅一個露台啦，唔算大亦唔算細咁呢個咧就係屬於我哋下碟嘅一個單位咁佢都係帶呢個裝修嘅。咁裝修咧係帶呢個25萬嘅裝修禮包首期咧都係1.5成咁仲送埋我哋1.5嘅呢個契稅咁我哋嘅總價圍起身咧就係140萬起嘅係帶我哋嘅一個精裝交付OK， 咁我哋睇完呢個下碟嘅話，我哋再去睇翻我哋一個上碟各位觀眾，咁依家大輝已經上到嚟啦。咁上碟咧係分左右2副火嘅咁係從我哋呢個樓梯位上嚟OK， 咁我先睇翻我哋內部嘅情況咁大門入嚟咧，佢係配備一個主母門咁過渡位咧好闊落咁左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廚房廚房好大嘅。咁呢個上碟咧，佢總共嘅面積咧就係170平方仲唔計埋呢個贈送面積嘅OK， 呢邊咧1樓嘅話，呢個洗手間咧就稍為細啲啦
咁啊廳咧就好大嘅，嗱特別係我哋嘅飯廳同埋我哋嘅客廳，好闊落，而且呢個長度咧足足有成10米嘅，咁啊開間啦都接近5米嘅一個開間，啊 OK。咁啊睇翻我哋2樓嘅呢個露台，咁啊露體嚟講咧都係一個中規中矩㗎啦。咁啊望翻咧就係望翻我哋一個內院嘅一個景觀啊。咁啊對面頭先睇嘅就係我哋一個下碟啊。OK。咁啊1樓咧就係做我哋一個接待嘅一個廳堂。咁我哋上去2樓先至係我哋嘅一個睡眠區。咁啊樓梯上到嚟啦，右手邊咧有個套間，咁啊呢間房咧可以做翻我哋一個長者房啊，或者做翻一個書房，做翻辦公都 OK 嘅啊。全景嘅落地窗啊，景觀都係一個開揚景嚟嘅。咁啊呢邊仲有個套間嗱，咁啊呢個套間咧就係一個正常嘅乾濕分離嘅一個套間嚟嘅 ，OK。咁啊，再過到嚟呢邊咧，仲有間房，呢間房咧都係帶我哋嘅一個套間嚟嘅，啊，空間都係好闊綽嘅，啊，呢邊就係我哋嘅睡眠區，嗱，咁啊發展商呢邊咧放咗張2米嘅大床之外啦，咁啊其實仲有好闊落嘅一個空間，啊。咁啊呢邊嘅露台咧，我感覺上咧就係比我哋頭先1樓出嚟嘅嗰個露台要大好多啊！並且嚟講咧，呢邊嘅視野要開揚好多嘅啊。OK， 咁我睇完咗我哋嘅2樓，我哋再去3樓睇翻我哋嘅3樓嘅呢個區間。啊，右手邊咧同樣咧係有間房嘅，啊，咁啊呢間房都係一個標準嘅房間，啊呢邊咧同樣係有個套間嘅，都係可以做到3段式乾濕分離嘅。嗱，咁啊呢邊咧3樓嘅位置咧，呢個就套間都係有，但係呢邊咧就爭咗個露台。啊，多咗個飄台位，啊，講下房間咧同樣都好大嘅。咁啊，其實我哋今日睇嘅呢個咧，上碟都係屬於我哋一個9樓標準。咁我哋仲有呢個4樓啊，4樓呢邊咧後期嘅話，你就可以搭翻個陽光棚，呢邊你如果要用嚟做房間又得，或者做我哋一個露營地啊，即係話平時咧有啲親朋戚友過嚟做下喺度 BBQ 飲酒食飯咁啊其實呢個空間都係好闊落嘅。咁啊除咗左手邊呢邊之外咧，右手邊呢邊咧仲有一個好大嘅贈送面積啊。咁我哋如果平時咧中意種啲花花草草或者上嚟呢邊天台擺個望遠鏡，夜晚睇下星星咁其實都係 OK 嘅。咁我哋呢個上碟咧就睇晒啦。咁上碟嚟講咧，佢嘅總價咧係200萬起佢嘅呢個入證面積咧就係170方嘅。咁同樣啦，都係首期1.5成送1.5嘅契稅咁係帶我哋37萬嘅裝修禮包。咁我哋依家呢個上碟咧，就同各位觀眾介紹完啦。咁具體嘅呢個首期月供咁我哋具體可以睇翻個 mon 啦。咁我哋仲有呢個加推嘅呢個細戶型，我哋嘅1房、2房都係帶呢個精裝交付嘅。咁我哋都過去影埋俾各位觀眾睇我哋轉頭見。各位觀眾，咁依家從我哋嘅呢個上碟出到嚟啦。咁頭先我哋睇嘅就係呢種戶型上碟同埋下碟咁佢係有分呢個端頭位同埋呢個中間位置嘅。咁當然啦，呢個端頭位相對嚟講咧就會貴啲
咁啊，同樣可以睇到啦，佢呢邊嘅呢個疊水咧，咁啊入住率都係麻麻地嘅啊。咁我哋咧就一路行過去我哋呢個高層啊，睇翻我哋呢個一房同埋呢個兩房啊。咁啊，同樣可以睇到啦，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高層啊，都可以睇到啊入住率咧真係麻麻地啦，入住率唔係好高啊。咁啊都影翻俾各位觀眾望下啊。咁啊，我哋嘅花園內院咧，咁啊其實咧打造得都尚算唔錯嘅。咁啊，該有嘅配套啦都係有啦啊。咁啊，仲有我哋嘅呢個入戶大門啦，咁啊做得好有呢個港式風格嘅。咁啊，除咗呢啲缺點之外咧，咁啊呢個屋苑咧都仲有呢啲優點嘅，即係有我哋嘅西湖出行啦。其實喺門口咧就可以坐噶啦啊。咁我哋先睇翻我哋呢個 lobby 大堂啊，咁啊做得好靚仔啊，好有呢個港式嘅呢個風格啊。咁啊左右兩邊咧就做埋我哋呢個信箱。咁啊相比之下咧，我哋大亞灣啲屋苑咧，咁啊 lobby 大堂嚟講啦，成個呢個 lobby 大堂真係做得靚啊。咁啊係嘛 ？OK。咁我哋睇完呢個 lobby 大堂啦，咁我哋依家即時坐 lift 上去我哋嘅呢個示範單位啊。好，各位觀眾咁啊，依家大輝已經上到嚟我哋呢個交標同埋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呢個一房同埋呢個兩房嘅。咁啊，佢就係分左右兩個 lift 嘅。咁我都可以睇到啦，我哋嘅 lift 位出嚟咧，過渡位啦，都係做得比較豪華嘅啊。咁啊，瓷磚通鋪到頂啦，但係咧佢啲質地咧做得真係唔錯嘅，睇上去都係比較有檔次嘅。包括埋咧我哋嘅走廊位啦，咁啊全部係做咗我哋呢個瓷磚上牆啊。咁啊兩 lift 6伙，咁我哋先睇我哋嘅一個一房先啊。咁啊呢邊過嚟咧就有我哋嘅一個一房51方嘅，呢邊就係我哋嘅79方嘅兩房。咁啊，同樣我哋入門位之前咧，呢邊仲有一個防火大門嘅，咁啊質地咧做得都係比較厚實嘅。好啦，咁啊呢邊咧就係51方一房一廳啊。咁我哋現時睇到嘅呢啲家私咧，咁啊基本上都係包埋嘅，咁啊送嘅都係我哋呢個頭等艙嘅芝華士品牌嘅呢個家具OK。咁啊，廳咧開間都係有呢個大約係3.2米左右嘅咁啊上面嘅天花呢邊都係屬於我哋嘅一個交標冷氣咁啊睇翻個露台露台咧中規中矩唔算話好大咁啊呢邊望出去嘅景觀都係一個開揚景嚟嘅。咁啊前面呢邊冇辦法舒適啲前面有棟高樓喺度，咁啊呢邊望出去咧就可以望到我哋呢個蚺蛇嶺公園嘅咁啊呢邊咧呢邊行出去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去翻我哋嘅呢個 Walkmark 嘅呢個方位咁啊步行過去咧大概10分鐘左右個時間往右手邊咧就去翻我哋呢個濱海公園咁啊沿住我哋前方位呢條路過去咧都係大概咧7-8分鐘左右一個時間，嗰邊咧係到我哋濱海公園嘅。OK， 好啦。咁我睇完我哋呢個露台，我哋睇翻我哋嘅廚房位咁啊睇翻個廚房實唔實用先咁啊細節嚟講，呢個廚房感覺上都 OK 因為呢個空間咧唔算細嘅。舒適啲嘅話就係呢個窗稍為細啲OK， 咁啊呢邊咧預留嘅雪櫃位只可以擺翻一個單門嘅雪櫃位啦咁啊呢邊咧都係屬於我哋一個交標OK。咁啊洗手間咧同樣都具備我哋一個3點式嘅乾濕分離嘅。咁啊淋浴區呢邊咧都係仲算闊落嘅唔會話窄。咁啊再嚟睇翻我哋嘅睡眠區睡眠區擺咗張1.5米嘅大床之外咧，咁啊呢邊仲預留我哋做衣櫃嘅位咁啊做咗衣櫃之後咧呢個過渡位唔算闊落但係咧都係掹掹緊嘅咁啊同樣兩邊採光OK。
咁我哋呢個51方嘅話，佢同樣咧係帶7萬嘅呢個裝修禮包啊，仲送埋我哋嘅1個點嘅契稅啊。咁啊冇錯啦，咁啊首期同樣係1.5成嘅。咁啊睇翻我哋2房嘅呢個交標啊，咁啊呢邊入門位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嗱。咁啊78方嚟講，佢個廚房啊好大啊。咁啊，實用率都係比較高嘅啊，因為咧佢可以做到2面啦，都可以做翻我哋嘅廚房嘅位置啊。咁啊，後期我哋如果覺得呢個雪櫃嘅位置咧細啲，我哋可以將佢改大啲嘅啊。咁呢個都冇問題嘅啊。咁啊，廳咧都係一個豎廳嘅設計嚟嘅啊。咁啊，可以睇到呢邊都係屬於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只不過咧我哋呢套咧仲未擺呢個家私啊。OK， 咁啊睇翻個露台，咁啊露台咧比我哋頭先睇過嘅1房咧稍微大啲啊。咁啊左手邊呢邊咧就可以睇到我哋嘅呢個濱海公園啊。咁我哋喺樓下咧步行過去都係好近嘅啊。呢邊咧就係屬於我哋嘅一個小貴綠道啊。咁啊同樣呢邊過去咧都係比較近，大概係7-8分鐘左右一個時間啊。咁啊頭先咧，我哋都望到啦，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在售嘅一個上碟同埋呢個下碟啊。OK， 咁我哋再嚟睇翻其他區位啊。咁啊洗手間啦，都係一個洗手間嘅啊，都係可以做到呢個乾濕分離嘅。咁啊房間稍為咧就細啲啦啊，因為咧成個嘅樓盤咧，佢嘅呢個實用率咧相對嚟講係比較低啲嘅，但係做到嘅品質咧係比較好啲嘅。OK， 再嚟睇翻個主人房啊，主人房同樣2面採光啊。咁啊主人房相對嚟講咧，你擺翻張1.8米嘅大床咧，都係冇問題嘅，因為呢個位置又好闊落啊，做個大衣櫃，再做埋個梳妝台啊，絕對冇問題嘅。咁啊呢個2房咧，佢係有帶我哋呢個8萬蚊嘅裝修禮包，加我哋5萬蚊嘅呢個家具嘅啊。咁啊，具體嘅呢個價錢啦，同埋呢個月供咧，我哋都係睇翻個 mon 啦。咁喺大亞灣嚟講咧，龍柏花園啦，咁啊一直都係備受關注嘅。咁啊並且嚟講咧，佢現時加推我哋呢個20棟啦，同埋我哋呢個18棟啦，咁啊同樣18棟呢邊咧可以望翻啲海景，咁啊20棟呢邊咧就望唔到嘅。咁啊如果係中意呢個碟墅嘅話，咁啊都可以過嚟呢邊實地望一望，考察下啊。咁啊，今期嘅節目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對我哋呢個龍柏花園感興趣嘅話，就致電我哋過嚟呢邊實地望一望。好啦，今期節目到呢度，我哋下期見，拜拜。